我係想我安排佢見鄧耀權喎。哇，咁得閒嘅？點啊？想同我衰婆快啲離婚，等你哋可以相宿相棲啊？唔係，我今次嚟係關於另外一單 case 嘅，純粹係公事，係關於林嘉榮。咩榮啊？我唔知你噏乜。我知阿榮揾過你辯護律師安排你嚟見我面，我亦知佢俾咗筆錢你，我只係想知道佢同你傾過啲咩事。條僆仔係嚟揾我，不過你想知咩嘅，你咪自己揾佢咯。佢已經死咗，佢臨死之前嚟揾過你，又會咁巧嘅？揾完你冇耐就死咗啦，你嘅嫌疑都好大。喂，你唔好亂噏喎，我已經喺度坐監啦，冇可能出到去㗎，我可以做啲乜嘢啊？嗱，如果你唔想有麻煩嘅，你最好係同阿 Sir 老實話俾我聽，佢揾你做乜嘢？你哋傾過啲乜嘢？佢嚟咪問個衰婆啲嘢咯。佢問關於阿 Cal 啲乜嘢？佢問佢啲財政狀況，仲猛問我話佢有咩其他方法揾錢。之後佢仲聽到我話佢原來一早想同我女搞移民，佢就眼都突埋。可能佢唔知道佢有咁多錢啦。阿 Cal 同個女一早諗住移民。嗱，你慢慢再詳細啲話俾我知，一啲細節都唔好漏。嗰陣時佢仲喺《前真日報》，我就成日翻大陸要傾生意。有一日翻到落嚟，見到個公文袋，裏邊裝住一嚿錢。我係想我安排佢見鄧耀權喎。哇，咁得閒嘅？點啊？想同我衰婆快啲離婚，等你哋可以相宿相棲啊？唔係，我今次嚟係關於另外一單 case 嘅，純粹係公事，係關於林嘉榮。咩榮啊？我唔知你噏乜。我知阿榮揾過你辯護律師安排你嚟見我面，我亦知佢俾咗筆錢你，我只係想知道佢同你傾過啲咩事。條僆仔係嚟揾我，不過你想知咩嘅，你咪自己揾佢咯。佢已經死咗，佢臨死之前嚟揾過你，又會咁巧嘅？揾完你冇耐就死咗啦，你嘅嫌疑都好大。喂，你唔好亂噏喎，我已經喺度坐監啦，冇可能出到去㗎，我可以做啲乜嘢啊？嗱，如果你唔想有麻煩嘅，你最好係同阿 Sir 老實話俾我聽，佢揾你做乜嘢？你哋傾過啲乜嘢？佢嚟咪問個衰婆啲嘢咯。佢問關於阿 Cal 啲乜嘢？佢問佢啲財政狀況，仲猛問我話佢有咩其他方法揾錢。之後佢仲聽到我話佢原來一早想同我女搞移民，佢就眼都突埋。可能佢唔知道佢有咁多錢啦。阿 Cal 同個女一早諗住移民。嗱，你慢慢再詳細啲話俾我知，一啲細節都唔好漏。嗰陣時佢仲喺《前真日報》，我就成日翻大陸要傾生意。有一日翻到落嚟，見到個公文袋，裏邊裝住一嚿錢。我係想我安排佢見鄧耀權喎。哇，咁得閒嘅？點啊？想同我衰婆快啲離婚，等你哋可以相宿相棲啊？唔係，我今次嚟係關於另外一單 case 嘅，純粹係公事，係關於林嘉榮。咩榮啊？我唔知你噏乜。我知阿榮揾過你辯護律師安排你嚟見我面，我亦知佢俾咗筆錢你，我只係想知道佢同你傾過啲咩事。條僆仔係嚟揾我，不過你想知咩嘅，你咪自己揾佢咯。佢已經死咗，佢臨死之前嚟揾過你，又會咁巧嘅？揾完你冇耐就死咗啦，你嘅嫌疑都好大。喂，你唔好亂噏喎，我已經喺度坐監啦，冇可能出到去㗎，我可以做啲乜嘢啊？嗱，如果你唔想有麻煩嘅，你最好係同阿 Sir 老實話俾我聽，佢揾你做乜嘢？你哋傾過啲乜嘢？佢嚟咪問個衰婆啲嘢咯。佢問關於阿 Cal 啲乜嘢？佢問佢啲財政狀況，仲猛問我話佢有咩其他方法揾錢。之後佢仲聽到我話佢原來一早想同我女搞移民，
就眼都突埋，可能佢唔知道佢有咁多錢啦。阿 Cal 同個女一早諗住移民。嗱，你慢慢再詳細啲話俾我知，一啲細節都唔好啦。嗰陣時佢仲喺前真日報，我又成日翻大陸要傾生意，有一日翻到落嚟，見到個公文袋，裏邊裝住一嚿錢。我係想我安排佢見鄧耀權喎。哇，咁得閒嘅？點啊？想我同我衰婆快啲離婚，等你哋可以相宿相棲啊？唔係，我今次嚟係關於另外一單 case 嘅，純粹係公事，係關於林家榮。咩榮？我唔知你噏乜。我知阿榮揾過你辯護律師安排你嚟見我面，我亦知佢俾咗筆錢你，我只係想知道佢同你傾過啲咩。條僆仔係嚟揾過我，不過你想知咩嘅，你咪自己揾佢咯。佢已經死咗，佢臨死之前嚟揾過你，又會咁巧嘅？揾完你冇耐就死咗啦，你嘅嫌疑都好大。喂，你唔好亂噏喎，我已經喺度坐監啦，冇可能出到去㗎，我可以做啲乜嘢啊？嗱，如果你唔想有麻煩嘅，你最好係同阿 Sir 老老實實話俾我聽，佢揾你做乜嘢？你哋傾過啲乜嘢？佢嚟咪問個衰婆啲嘢咯。佢問關於阿 Cal 啲乜嘢？佢問佢啲財政狀況，仲猛問我話佢有咩其他方法揾錢。之後佢仲聽到我話佢原來一早想同個女搞移民，佢就眼都突埋，可能佢唔知道佢有咁多錢啦。阿 Cal 同個女一早諗住移民。嗱，你慢慢再詳細啲話俾我知，一啲細節都唔好啦。嗰陣時佢仲喺前真日報，我又成日翻大陸要傾生意，有一日翻到落嚟，見到個公文袋，裏邊裝住一嚿錢。我係想我安排佢見鄧耀權喎。哇，咁得閒嘅？點啊？想我同我衰婆快啲離婚，等你哋可以相宿相棲啊？唔係，我今次嚟係關於另外一單 case 嘅，純粹係公事，係關於林家榮。咩榮？我唔知你噏乜。我知阿榮揾過你辯護律師安排你嚟見我面，我亦知佢俾咗筆錢你，我只係想知道佢同你傾過啲咩。條僆仔係嚟揾過我，不過你想知咩嘅，你咪自己揾佢咯。佢已經死咗，佢臨死之前嚟揾過你，又會咁巧嘅？揾完你冇耐就死咗啦，你嘅嫌疑都好大。喂，你唔好亂噏喎，我已經喺度坐監啦，冇可能出到去㗎，我可以做啲乜嘢啊？嗱，如果你唔想有麻煩嘅，你最好係同阿 Sir 老老實實話俾我聽，佢揾你做乜嘢？你哋傾過啲乜嘢？佢嚟咪問個衰婆啲嘢咯。佢問關於阿 Cal 啲乜嘢？佢問佢啲財政狀況，仲猛問我話佢有咩其他方法揾錢。之後佢仲聽到我話佢原來一早想同個女搞移民，佢就眼都突埋，可能佢唔知道佢有咁多錢啦。阿 Cal 同個女一早諗住移民。嗱，你慢慢再詳細啲話俾我知，一啲細節都唔好啦。嗰陣時佢仲喺前真日報，我又成日翻大陸要傾生意，有一日翻到落嚟，見到個公文袋，裏邊裝住一嚿錢。